太快啦！喂，太快啦！哇！大家好，我係一仔啊，今日又帶大家去玩 Car Driving School 2024啦喂！哇，大家都知道我好鍾意探索呢啲新地方，咁睇下我去邊？喂，太快啦！哇，太快啦！哇！哇！究竟我去緊邊度啊？我要返屋企啊！2,000 years later。喂，仲飛緊啊喂！哇！下面係平地嚟啊！喂，跌落去啦！其實仲有下集㗎，只要大家 follow 我嘅 IG 就可以睇到今集嘅續集㗎啦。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啦，我哋 IG 見，拜拜。